我身後呢度咧就係5號線下水徑站啦。咁離我哋嗰棟小產權樓咧都係400幾米嘅距離。行路過去咧都係5、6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啦。咁呢個兩房嘅客廳咧就大好多啦。咁呢個入嚟咧，佢呢度兩間房係飛機互型。一嚟到呢度就係客廳啦，客廳位。咁佢開間都算幾大，呢個客廳嘅空間咧，仲有個餐台位俾我哋放嘅。呢幾間房咧睇起身咧，佢個採光都係可以嘅，唔會話唔開燈啦，好暗咁嘅。因為周邊咧嗰啲房咧都係嗰啲樓梯房，然之後就唔係好似我哋呢度有電梯咁嘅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阿友啊。咁我哋日成啦，我哋今日嚟到咧深圳布吉呢個地方咧，睇翻棟小產權嘅樓。咁呢棟樓咧入面係有1房、2房、3房嘅。咁呢度嘅租金咧可以租到2000到3000幾，因為我哋嗰棟樓咧係有電梯嘅，同周邊嗰啲唔同，嗰啲大部分都係嗰啲老樓嚟嘅，用嚟都係行樓梯嘅。咁我身後呢度咧就係5號線下水徑站啦。咁離我哋嗰棟小產權樓咧都係400幾米嘅距離。行路過去咧都係5、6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啦。咁我哋依家過去睇下嗰棟樓。我哋依家嚟到呢套小產權嘅樓啦。啱先咧唔記得俾我哋睇下呢個地圖，呢個步行距離6分鐘400幾米，咁距離算好近啦，離我哋地鐵站。咁我哋依家一嚟到呢度就係廳啦，呢度就係樣板房嚟嘅。我哋交樓標準咧，佢係冇呢啲家私家具嘅。咁我哋一嚟到呢個廳咧，然之後廳隔籬呢度就係房啦。呢個房咧，呢度就係空間都唔會算話好窄嘅，不過佢冇明窗啦。但係佢呢度仲可以放翻個成品嘅衣櫃，擺咗張1.5米嘅床。咁嚟到呢度就係廚房啦，廚房位。咁佢對面咧，一般呢啲城中村嘅樓咧都係樓對樓嘅比較多嘅。咁嚟到廁所呢度啦，廁所咧佢雖然少咗個洗手盆，但係佢廁所城中村呢啲咧好少廁所係有一個明窗嘅一個設計。咁而且佢呢個都係大明窗。咁佢沖涼嘅都係喺呢個位置嘅。咁我哋呢套樓咧，剩翻一套啦，就係10樓嘅，468000。咁佢仲有一啲物業費嗰啲啊，到時候我哋到現場先嚟了解。咁我哋依家睇下第二套樓，係2房嘅。咁我哋一嚟到呢度咧，就係個客廳啦。咁呢個2房嘅客廳咧就大好多啦。咁呢個入嚟咧，佢呢度兩間房係飛機互型咁。咁呢套第一間房咧，佢呢個又有明窗啦。不過對面都係樓嚟嘅，基本上我哋呢啲屋咧都係樓對樓嘅比較多嘅。咁我哋睇翻佢呢個仲有個陽台，等我哋先睇陽台，我哋先睇下廚房呢度先。咁佢廚房呢度咧都係對面都係樓啦，都係比較細嘅。咁入嚟到呢度咧，佢2房呢個都係冇嗰個洗手盆嘅，然之後就馬桶啦，都係有個明窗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個陽台。咁呢個陽台咧，佢設計到我哋可以擺翻部洗衣機位留咗啦，然之後就晾衫架都做好晒，我哋就到時候喺度晾衫啦。我哋睇翻第二間房，第二間房咧就細啲啦，就做翻間客房，但係佢呢度設計得有個位留嚟做咗一個書台，或者到時候我哋可以改翻嚟做梳妝台都係可以嘅，擺翻個鏡上面。咁我哋呢套房咧，依家嘅價錢仲剩低5樓、7樓、9樓、10樓。咁5樓嘅價錢咧就係698000，然之後7樓嘅價錢咧就係738000，然之後9樓嘅價錢咧就係708000，然之後10樓嘅價錢咧就係758000。咁我哋依家去睇翻個3房嘅03戶型。咁呢度就係3房啦。咁一嚟到呢度就係客廳啦，客廳位。咁佢開間都算幾大，呢個客廳嘅空間咧，仲有個餐台位俾我哋放嘅。咁我一嚟到先睇下呢間第一間房先。咁佢第一間房咧都係有明窗嘅，然之後做埋個訂製嘅衣櫃，仲放埋個床頭櫃。咁個空間都算可以嘅。咁然之後第二間房佢係3間房連埋一齊嘅。第二間房咧佢都係有一個明窗嘅。然之後呢個衣櫃就細啲啦，呢個衣櫃位。咁然之後入嚟到呢度第3間房。第3間房都係有明窗嘅。咁佢呢3間房都係有明窗嘅，呢個位置就比較好啲啦。咁佢呢個衣櫃都做得幾大下幾靚下嘅，呢度仲擺咗個梳妝台。咁我哋睇下呢個
餐廳位，佢擺咗一個6人位嘅餐廳位。咁呢個細我哋睇起嚟比較細嘅單位咧，佢擺咗6人台都係算 OK 嘅。然之後呢度就廚房啦，廚房就算大少少啦。咁然之後佢嚟到呢度，佢呢個3房咧就係有個洗手盆嘅，然之後都係3段式啦，有個洗手盆就靚翻好少少啦，睇起身。咁呢個3房咧就剩低790樓啦。咁3房嘅價錢咧，7樓就係978000，然之後8樓咧就係988000，然之後9樓咧就係928000， 10樓咧就係998000。咁我哋依家睇個05戶型嘅2房嘅呢度，你嚟到個廳個開間都算還可以。呢間係同嗰個3房一樣朝南嘅。一樣個朝向都係朝南嘅，然之後佢個開間都係 OK 嘅。咁佢呢幾間房咧睇起身咧，佢個採光都係可以嘅，唔會話唔開燈啦，好暗咁嘅。咁我哋睇翻第一間房先。第一間房佢都係有個窗，採光所以都係唔錯嘅，仲可以做翻個擺翻個衣櫃。咁睇翻第二間房啦，第二間房咧佢都係有個窗喺度嘅，做咗明窗。然之後有埋個衣櫃啦，有個仲擺埋個梳妝台喺呢度，都係幾靚下嘅。然之後咧嚟到廚房呢個位置啦，咁佢呢個2房就靚少少喎，佢呢個2房都有個洗手盆喎，咁就都係3段式，同3房嗰個廁所係一模一樣嘅，都係算幾靚下嘅。咁呢度咧都係擺咗個洗衣機位啦，可以晾衫啦。咁呢個戶型咧就剩翻一套啦，剩翻一套就係9樓嘅。758,000，咁我哋呢幾個戶型都睇晒啦。咁有冇粉絲朋友中意邊一套咧？到時候可以聯繫阿友帶大家嚟睇翻實地睇翻，然之後再喺周邊行下，了解下周邊嘅環境。咁呢度咧租金咧都係 OK 嘅，一房咧你可以租到1800到2000咁啦。咁2房咧你可以租到2000幾蚊。咁3房咧，你會租到3000幾蚊到4000蚊左右，因為周邊咧嗰啲房咧都係嗰啲樓梯房，然之後就唔係好似我哋呢度有電梯咁嘅，所以我哋租金可以租高少少。咁呢期節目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